嘿，Hello，大家好，好歡迎嚟到今日呢一個嘅課堂，係講關於開學無壓力，玩住陪你過到新學年嘅。咁我相信咧，在座嘅家長咧，應該對於返學咧，係咪都已經有啲壓力啦？因為咧話時話，而家都已經係10月中啦，咁其實都開咗學一段時間，應該都開始咧默書啦、測驗、考試啦，可能都嚟緊啦，或者係更加教嘅書會更加緊湊啦，咁唔多唔少都會有壓力嘅。小朋友有壓力嘅時候咧，其實你都會有壓力嘅。咁咧今日咧，我就希望借住呢個課堂咧，去教大家一啲方法啦，可以點樣去做啦，幫小朋友去舒緩佢個壓力啦，同埋都要睇埋自己嘅。因為家長嘅壓力都需要關注嘅。好啦，咁事不宜遲啦。咁咧，我都介紹一下我自己先啦。咁我啲學生就叫我做 Miss Mandy 嘅。咁我係一個註冊兒童遊戲同埋沙遊嘅治療師啦。咁咧，我平時嘅工作咧，主要就係入學校嗰度啦，會舉辦一啲沙遊嘅課程啦。工作坊啦，會舉辦家長講座等等嘅，咁所以咧，我都會接觸唔同嘅小朋友，都會知道其實佢哋而家嘅需要係點樣樣啊，有啲咩辦法可以幫得到佢嘅。同埋我自己咧都有一個同你 play 嘅 Facebook page 啦，咁咧下面有個 QR code 嘅，咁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 scan 咗佢，咁咧就可以咧follow 我個 page 啦，咁就會知道更加多一啲教養上有啲咩可以要關注啊，或者可以點做啊，咁都可以隨時亦都可以喺 Facebook 嗰度 contact 我，去問我問題都得嘅，係啦。咁我同你呢個理念就係咧同心同在同行嘅。係啦，我哋希望咧用遊戲咧去到互相溝通啦，用愛去共同同小朋友一齊成長嘅。所以咧小朋友成長咁當然啦，但其實咧更加重要就係家長都要一齊成長。咁所以呢一樣嘢，如果大家都做到嘅話咧，我好相信大家喺教小朋友呢條道路上面咧遇到嘅困難會冇咁多嘅。好啦，呢個係我少少嘅簡介啦。咁亦都有啲相片啦，都俾大家去睇下。平時我就有一個遊戲室啦，喺呢個遊戲室裏面咧，啲小朋友個個都玩到咧樂而忘返嘅，因為裏面有好多唔同嘅遊戲啦，我哋有沙盤啦，有好多 board game 啦等等啦，所以其實佢哋嚟到我嗰個工作室裏面咧，好似係喺度放電咁樣樣嘅，係啦，咁咧去做自己中意做嘅嘢啦，玩自己中意玩嘅遊戲啦，所以係好開心嘅。因為我相信就係咧，遊戲係一個好好嘅渠道啦，去打開小朋友嘅心窗嘅。因為你就咁同佢傾偈咧，佢未必成日都理你啦。一嚟佢可能唔知點樣表達，因為佢言語上嘅發展未係好似大人咁樣咁好啊嘛。咁所以其實佢未必表達得到。亦都係有時佢都唔係好知呢個情緒係咩嚟嘅，呢個感覺係啲咩嚟嘅。咁所以咧，透過住玩遊戲咧，其實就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啦，就可以了解到其實佢哋諗緊啲咩咧，佢有啲乜嘢阻礙咧喺個心裏面，其實透過玩咧都可以表露出嚟嘅。好啦，咁咧今日啦，我哋呢個課堂咧講少少，今日我會做啲咩先？首先我哋就會探討一下咧心理健康同埋情緒健康嘅分別啦。我哋認識一下咧沙遊治療其實係啲咩嚟嘅咧？佢係點樣可以幫得到6歲至到16歲嘅同學仔咧？因為都十幾歲啦，其實佢唔會同你玩遊戲噶啦嘛，佢會覺得唉咁低 B 咁樣樣嘅，唔會騷你啦，係咪先？但我想話，其實我個沙盤嚟玩嘅學生啦，我最大個係同個16歲玩咯，即係 Form 4。係啦，咁所以其實佢都玩得係非常之開心嘅，同埋喺今日嘅課堂啦，都會咧俾大家一啲實用嘅技巧啦，等到大家都可以喺屋企嗰度咧都可以幫得到自己嘅小朋友嘅，同埋有啲真實案例嘅分享啦，係啦，咁咧我哋就開始啦。首先咧問下大家先，嗱，開咗學1個月個零月到啦，你覺得你嘅小朋友啦，佢係處於一個好焦慮、情緒不穩啦，大家可以喺個 chat room 嗰度咧打翻個字落去嘅，係啦，A 啊 B 啊 C 咁樣樣嘅，係啦，佢係焦慮、情緒不穩啦，佢係會成日都唔舒服咁樣樣啦，頭痛啊、肚痛啊、手痛啊等等咧，因為其實呢個都係一個焦慮嘅狀況嚟嘅。令到會影響到佢個身體嘅健康狀況，係啦，都係個壓力嘅表現咯。又或者佢係
OK 啦，好似都幾正常啊，見到佢冇乜特別啦，係啦，或者係好開心嘅，每日翻學咧都係急不及待，要第二日咧快啲翻學嘅，有冇咧？係啦，定係其實根本父母或者主要照顧者都唔清楚喎。其實我都唔好知佢中唔中意喎，佢又冇乜表露出嚟，又冇乜點樣講，係啦。咁同埋就係會唔會父母比起個小朋友係更加焦慮咧？係啦，大家都可以喺個 chat room 嗰度咧，去講一講俾我聽。今日你觀察你嘅小朋友嘅時候，佢屬於咩狀況咧？定係其實自己根本都唔係太清楚咧？嗱，俾少少時間先。好，咁咧，我見到就係大家都有啲人回應咗我啦，就係話都有啲焦慮啦，都多咗情緒喎，即係會多咗發脾氣啦，又或者係其實佢又好似冇乜嘢咁樣，但係咪真係冇乜嘢咧？定係只不過家長唔清楚咧？咁今日呢個課堂咧係會教你點樣去觀察得到小朋友嘅變化嘅，你就唔會唔知道咯。咁點解我哋要咁去關注小朋友嘅情緒咧？我相信咧係好多嘅唔同嘅新聞報道啦，大家都見到其實而家學生啦嘅壓力都幾大啦，而引致到其實都有好多唔愉快嘅事情發生咗啦，係咪？咁所以其實係佢哋其實面對緊學校嘅壓力係絕對有嘅，新科目啦，又或者佢嘅功課量會增加啦，係咪？或者社交嘅關係、社交嘅焦慮啦。因為疫情啦，其實佢哋係冇咗幾年咧社交嘅經驗嘅，咁所以有好多時可能佢哋遇到一啲新嘅同學仔，又或者有衝突，或者大家意見不合嘅時候，其實可以點樣做咧？我有一個情緒覺得好嬲嘅時候，我又可以點樣樣咧？其實有好多嘢佢都係處於一個摸索嘅階段嘅，唔知自己做得啱唔啱，亦都唔知點做，係啦。可能佢又未必想講俾父母聽，係啦，等等。咁所以其實係都會令到佢本身都會多咗個焦慮感嘅。咁情緒波動啦，呢個都好多啦。我都有最近收嗰啲 case 咧，都會係會講話環境都會講話佢可能每日都可能喊住嚟瞓覺嘅，或者一個禮拜喊3次嘅，好多功課啦，唔識做啦，覺得好辛苦啦，唔想返學啦等等，其實都有呢啲咁樣嘅情況咯。所以其實家長你真係要去留意一下你今日嘅小朋友，其實佢係處於乜嘢嘅狀況咧？全部都係有方法去處理嘅，最緊要就係你今日觀唔觀察得到咯。好啦，我哋而家探討一下咯，心理健康同埋情緒健康咯。咁心理健康同情緒健康好似好相似，但係又有啲唔同。咁其實係咩意思咧？我哋了解一下咯。咁心理健康咧，其實就係講緊咧，係成個人整體嘅心理上嘅健康，包括情緒、你嘅思維模式、你嘅思考、你嘅行為係啲咩嚟嘅？你面對住壓力嘅時候，你點樣去面對？你嘅人際關係點樣經營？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屬於心理關係，都係包含咗喺裡面嘅。譬如一個人，佢能唔能夠處理到壓力啦，能唔能夠做到決定啦，跟住能唔能夠維持到一個生活，能夠自己去作到情緒嘅釋放，或者能夠釋懷得到啦等等。其實呢啲都係一個心理嘅健康嘅質素嚟嘅，係啦。咁對於小朋友嚟講嘅話，就係佢能唔能夠返學啊？佢能唔能夠識到新朋友咧？去營運到一個呢個嘅友誼咧？係啦。佢又會識得去能夠 handle 到功課咧，即係呢啲嘢全部都係可以幫得到佢嘅呢個心理健康嘅，係啦。咁情緒健康係啲咩嚟咧？其實心理健康嘅一種嚟嘅，佢就專注於情緒嘅覺察啦、表達啦，同埋呢一個嘅調節嘅能力嘅。即係例如小朋友其實佢識唔識得講自己嘅感受咧？除咗開心唔開心之外，仲有冇其他嘅詞語佢能夠表達得到咧？因為我哋人嘅情感其實好複雜噶嘛，唔係淨係開心同唔開心噶嘛。但當然我哋都要去考慮埋小朋友佢今日個年紀啦。例如佢係得幾歲嘅，3、4歲嘅話，咁佢梗係表達到只係開心唔開心，係啦咁樣嘅啫，係咪？但如果佢13歲咧，13、4歲其實就唔能夠再淨係呢兩樣嘢噶咯，因為佢嘅情感上其實已經係豐富咗同埋複雜咗好多噶啦嘛。同埋就係有多時你遇到傷心或者憤怒嘅時候，其實你點樣去處理咧？係啦，咁呢啲都係佢係
屬於去探討其實佢係咪屬於情緒健康嘅，係咪？咁咧，所以可以話咧，情緒健康咧就係心理健康嘅心靈嘅溫度計啦。如果情緒唔穩定嘅話咧，其實佢個心理上嘅健康都係有影響嘅。咁所以呢兩樣嘢咁重要啦。而咧講多少少就係咧，其實平時點解我會同同學仔同啲學生會做咁多遊戲咧？其實最重要就係咧，例如遊戲治療啦，因為小朋友最自然咧嘅語言咧就係玩啊。佢由出世開始就會自己玩玩玩，佢係識玩噶啦，呢個係佢與生俱來嘅。而透過玩嘅時候咧，其實佢可以表達到自己內心嘅感受啦。或者佢會呈現出佢嘅困擾嘅地方喺邊度啦，係絕對地係幫助到小朋友表達佢嘅情緒同埋提升佢嘅自信嘅。同埋另一樣嘢我都好中意玩嘅就係嗰個沙遊啦，嗰個沙盤啦，因為喺個沙裏面咧，首先沙就已經係一個好有療愈嘅作用噶啦，即係啲人咧係揸住啲沙喺度摸下玩下咁樣，其實都已經係覺得咦好似平靜咗喎。即係好多時我哋都追求內心嘅平安、內心嘅平靜啊嘛。沙係一個好好嘅工具嚟嘅，同埋咧，我有好多唔同嘅小玩具啦，去創造一個世界出嚟咯。咁所以咧，佢係透過住咧，佢自己表達一個世界咧，砌出嚟嘅話咧，佢就能夠表達到自己嘅內心嘅感受啦，亦都會去重新去再經歷一次自己嘅經歷咁樣樣咯，係絕對地適合咧6至16歲嘅小朋友啦，去處理一啲比較複雜嘅情緒嘅，同埋佢嚟得我嗰個工作室裏面咧，嗰個遊戲室裏面咧，其實咧喺裏面咧，首先好安全先啦，冇批判性嘅，小朋友係自然咁樣去玩啦，只要唔危險，冇危險嘅情況就得噶啦，安全就得噶啦，佢就可以咧自然地玩啦，想點樣玩都得啦，就可以去呈現佢嘅情緒，同埋佢可以睇佢嘅困惑點喺邊一度咯。其實絕對係幫助到佢建立到一個自我認識同埋安全感嘅。咁同埋透過住喺度玩嘅時候啦，其實係陪伴緊個孩子佢經歷緊一個情緒嘅一個歷程咯。其實係絕對地係能夠可以促進佢嘅心理上嘅健康，佢嘅整合同埋成長嘅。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咧開學之後咧，都有一啲唔同嘅家長啦，都會揾我咧去做呢啲治療咧，去幫助孩子咧去適應呢個新環境同埋處理壓力嘅。咁呢度咧就俾一個例子大家睇一睇啦。嗱，呢個就係咧一個盤啦，四四方方咁樣啦，裏面有好多沙啦。咁你見到裏面有好多唔同嘅小玩具嘅，我係講緊係幾百至1000件玩具咁樣樣啦。基本上就係小朋友係可以咧隨便去揀嘅，跟住就砌落去，等落呢個沙盤裏面去創造佢自己嘅故事嘅。咁呢個小朋友嘅故事咧，就係其實佢係一個15歲嘅男仔啦，係啦，都已經係都好大個噶啦。佢因為情緒嘅壓力啦，學校嘅壓力啦，其實佢係唔中意翻學嘅，佢成日都會缺課嘅，同埋佢翻到學校嘅話都會係好唔出聲嘅，唔講嘢嘅，自己匿埋嘅。咁當然亦都成績唔會好啦。咁透過住呢個沙遊去表達到啲咩嘢咧？咁一開始嘅時候咧，我就同佢玩一啲小遊戲先啦。我就同佢講：你喺嗰度咁多件玩具裏面，你揀一個你最中意嘅。佢就揀咗一個咧，嗰啲撳嗰啲按鈕咁樣樣咧，撳咁樣。佢話呢個好好減壓啦，佢好中意啊，不停咁拍嗰粒掣咯。同埋我又問佢：你最唔中意嘅小模型係啲乜嘢嘢啊？佢話打火機，因為打火機就係諗起佢一個食煙啦，成日飲酒嘅爸爸。咁其實咧，從社工方面咧，去知道翻呢一個男仔嘅 background 咧嘅背景資料咧，就係其實爸爸都有一啲家暴嘅狀況嘅，係啦，即係都會係同埋係個爸爸都好情緒波動嘅。咁所以其實對於佢嚟講，咪就一個打火機會諗起佢個爸爸咯。係啦，咁我哋玩完呢個遊戲之後咧，咁起碼我會知道，咦，原來其實爸爸都係佢一個即係一個按鈕係會令到佢即刻諗起一啲好多唔開心嘅經驗啊等等咯。咁呢啲我都會同佢社工講翻嘅。咁透過住呢一個沙遊，其實佢表達緊啲咩嘢咧？咁我就問佢啦，呢個作品你俾一個名稱佢，你會叫佢做咩名啊？荒涼的沙漠，係啦。咁其實都幾貼題喎。首先沙啦，係咪？同埋佢荒涼嘅話咧，其實因為佢裡面嘅玩具嘅種類唔多啦，亦都係啲顏色唔多嘅。同埋咧，佢係特登咧將啲沙咧搭高佢啦，又有啲撳低佢咧，特登又高又低咁樣嘅，其實都好表露到其實佢嘅內心嘅
好唔平靜，好唔平復啦，成日都會有好多 ups and downs 咁樣啦，有高有低咁樣樣。同埋你見到啲嘢係匿係收埋咗佢嘅，佢喺個沙裏面用啲沙嚟擁住佢嘅，係唔想俾人發現嘅。咁同埋咧都幾特別嘅就係、啊，佢又砌咗一個十字架同一個天使喎、哦。咁我都有問佢嘅，咦呢一度係代表啲咩嘢啊？佢話嗰度有力量咯，係啊。有度即係佢未必話好能夠表達得到，其實佢想講啲乜嘢嘢，但係佢好想話嗰度嘅話係一個佢嘅力量嘅來源咯。咁呢個都係幾特別，喺透過住一個沙盤咧，去了解到其實一個15歲嘅男仔，佢今日個內心經歷緊啲咩嘢嘅。咁我之後咧就將呢一樣嘢就話翻俾社工聽啦，等社工可以從佢家庭上其實爸爸個方面需唔需要有協助啦，又或者係當佢再嚟玩幾次之後，其實都會睇得到佢啊，會唔會係越玩嘅時候，佢個內心整合，知道多咗自己個內心諗啲咩嘅時候，其實佢會玩嘅時候，佢嘅玩嘅玩具會更加豐富啦，會更加開心啦。下次可能就唔係荒涼啦，係開心嘅沙漠等等咯。咁所以其實呢啲都係透過住呢一個沙遊，其實係可以做得到嘅。係啦，咁所以即刻就係要幫仔仔去揾一個解壓嘅方法啦，因為佢係要咁樣撳嗰粒掣咁樣樣去減壓，就知道其實佢係處於一個極之大壓力嘅情況，但佢諗唔到，佢揾唔到一個地方去抒發出嚟啊，所以其實家長同埋社工嘅話就要去協助呢一件事咯。係啦，咁頭先俾一個例子啦，咁而家咧我哋咧，我想所有在座嘅家長啦，或者照顧者啦。我想問大家就係，你係咪會覺得，咁我點樣可以知道其實我嘅小朋友個情緒同埋心理其實健唔健康咧？係咪呢個大家都可能係會諗嘅問題啊？因為我又唔係遊戲治療師，又唔係沙盤治療師，咁我點樣去知道咧？係咪？咁所以今日咧個重點真係咧啱嘅。你暫時嚟講可能會係一個個問號咁樣，即係我點樣可以知啊咁樣樣。但係其實咧，我今日就會教大家點樣知道，去能夠帶動到佢，令到佢呢個情緒同埋心理健康嘅。好，咁大家睇呢一幅圖啦。好似中醫師咁樣樣，因為我教大家好似做中醫咁樣樣，係啦，大家會唔會聯想得到呢度有4個字嘅代表呢四幅圖？大家會唔會聯想得到係咩嚟噶？同中醫都有啲關係嘅，大家會唔會諗到咧？可以大家喺個 chat room 嗰度講一講嘅。好，我見到喺其他 chat 嗰度有人講咗啦，就係咧咩意思咧？好。就係望聞問切啦，大家應該聽過呢4個字啦，係咪？咁可能你會覺得好奇怪，呢4個字同我今日去了解小朋友其實有啲咩關係咧？其實真係幾息息相關嘅。咁我而家解釋一下點解咯。其實就係因為咧望，我哋望啲咩咧？其實就係望，用眼睛去睇小朋友嘅變化。因為佢嘅壓力嘅反應咧，其實除咗佢會發脾氣啦，佢會喊之外啦，有陣時你要留意埋佢身體啦、行為啦或者社交嘅層面嘅，其實佢全部嘢可能已經表現晒出嚟噶啦。但有好多時就係因為我哋大人咧，淨係可能留意佢今日個默書幾多分，又或者佢考試未，其實就忽略咗佢呢一啲外在嘅所有嘅佢表現出嚟嘅 signal 嘅。呢啲令到你會知道，其實原來佢有啲嘢未解決喎，個心裏面。咁我哋睇下，其實即係觀察啲咩咧？再具體啲咁樣去睇咯。我哋觀察佢嘅情緒啦。咁情緒佢焦慮不安、恐懼，你睇下見到佢睇下會唔會佢會同你講：哎呀，好緊張啊，我唔知點啊咁樣啦。又或者係佢又會啲情緒有啲波動啦，成日會喊啦、發脾氣啦。又或者係佢本來係一個好多言嘅小朋友，但係會變咗沉默唔講嘢，咁變咗其實你咪會知道，原來呢個小朋友可能佢經歷緊一啲嘢，佢可能需要大人去留意下佢咯，或者佢情緒低落啦，會退縮啦，係啦，會好安靜啦，突然間變得，或者佢唔中意分享啦，或者一啲佢中意嘅活動都會失去咗興趣。喺平時好中意打波嘅，突然間唔打波，其實呢啲嘢大家要響起一個警號，係話俾你聽。咦，你今日嘅小朋友可能有一啲嘢需要大人幫手處理喎，唔知佢自己處唔處理得嚟，但係起碼知道咗有啲嘢先。
身體方面啦，你見到佢嘅睡眠質素好差啦，可能瞓唔到覺啦，可能夜晚會醒啦，呢啲家長都要留意咯。食嘢方面啦，胃口變差啦，又或者成日都覺得自己肚痛啊、頭痛啊。但當然啦，佢睇完醫生之後咧，醫生話冇嘢喎，冇食錯嘢啊。咁亦都可能照過啊，乜嘢嘢都冇事啊。咁呢個其實可能都同壓力相關啦。又或者佢個身體就係處於一個好緊張嘅狀況啦，咬手指啊，個嘴會震晒啊，肌肉繃緊啊，成個人硬晒咁樣樣咧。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壓力喺身體上嘅反應嚟嘅，所以家長都要留意咯。行為上啦，佢本來就好獨立噶啦，佢突然間變得好黐住你喎，好依賴你喎。本來識做嘅嘢，我識得着校服嘅，我識得自己刷牙、自己沖涼嘅，突然間唔識喎，好似變翻個 BB 咁樣樣喎。呢啲係絕對家長需要去留意嘅，同埋就係佢可能會特別唔聽話啦。從好多家長嘅角度就會話咧，唉，我成日我講東佢又講西咁樣對着幹咁樣樣嘅。嗱，咁你要留意下，其實係幾時開始佢開始有呢一個行為啦？咁有可能佢有一啲嘢係佢未能夠釋放得到，或者可能佢嬲你一啲嘢，可能你唔知道嘅。咁所以你要去留意佢呢一啲嘅行為咯，又或者佢注意力唔集中等等啦。係啦，社交方面啦，佢會唔會識唔到朋友咧？或者識到朋友佢都唔係好識點樣同人相處咧？或者對老師亦都係好驚嘅，驚老師批評啊，驚老師唔中意等等啊，對學校有種恐懼或者抗拒啊。其實呢啲都係咧。你要望得到、感受得到，但係咧重點係唔需要即刻咧去幫佢解決問題住嘅，因為今日咧嘅家長咧個個都好愛自己小朋友，佢一講俾你聽一啲嘢嘅時候咧，你知道就哎呀唔係咁做噶，唔係咁樣諗噶，你應該咁樣咁樣做，你應該咁樣咁，係啦，即係俾 order 去導致咁樣樣啊，咁有好多時小朋友就覺得又俾阿媽鬧啦，講完其實都係。俾你話嘅，又話我做得唔好，又話我做乜冇做咩我咁樣都接受得，接受得到嘅話，咁倒不如就個小朋友咪唔講咯，係啦。咁所以關鍵係在於就係家長咧，就係要睇到呢啲信號就 O K 嘅啦，只要睇到就 O K 啦，觀察得到就得啦，唔需要急於解決個問題咯。即係猶如好似中醫師咁樣樣，你一嚟到唔通佢一望你兩下就即刻。好多俾好多藥你咩？其實都唔係啦，係咪先？佢問清楚你幾時開始㗎？你有啲乜嘢嘅感覺啊？個身體有啲邊方面唔舒服啊？聽咗先。所以咧就去到第二個望問啊嘛。問咧其實咩意思？聽。咁聽啲咩嘢咧？你要積極咁樣去聆聽嘅。如果佢肯講嘅話咧，你希望你哋一定要聽嘅。但係你聽嘅時候咧，都唔需要即刻回應，即刻就話咧，哦得啦，我知道點樣做啦，你就咁啦，一二三，你跟住做啦，咁就唔需要嘅。尤其是對啲比較大啲嘅高小以上嘅話咧，如果你不斷咁樣樣咧，係俾命令指令佢嘅話咧，其實佢係更加好唔中意，佢係唔會聽你講嘢嘅。咁所以咧，今日大家就係咧聽係要聽，但係唔好講嘢住。同埋你認真聽嘅時候咧，要聽得出其實佢個問題背後，其實佢需要緊啲咩嘢咧？其實每一個嘅情緒啦，佢每一次嘅發聲啦，其實都係有一啲訴求嘅，但係就係睇下家長你能唔能夠聽得到嘅啫。佢可能係想要一個安全感，想同你喺你身上嗰度攞到共鳴，睇下爹哋媽咪，你係咪明白我？佢需要你嘅支持，可能呢一樣嘢佢未必啱晒嘅，但係佢會覺得我都勇敢地行出一步，其實佢可能只係想得到爸爸媽媽嘅一個支持，都唔一定，係咪？或者佢希望你去望下我啦，俾你知道我發生咩事啦，咁樣樣，可能都係呢有一個盼望喺度嘅。咁所以其實係今日我哋要去聽清楚佢除咗發脾氣喺度喊喺度尖叫嗰啲聲音背後，其實發生緊咩事咧？佢要啲咩嘢咧？因為咧，你聽佢把聲嘅時候，有啲小朋友喊嘅時候咧，佢會一路喊一路講嘅。咁你真係要坐喺度聽一聽佢講啲咩咯。又有一啲咧，淨係咧係嗌破喉嚨咁喺度尖叫嘅，係啦。咁呢個時候咧。你就可以照樣喺佢身邊嗰度，你唔需要講任何嘅嘢，佢亦都唔會同你講任何嘅嘢，佢就不斷咁喊，但係喊下咧，其實好快佢就會去
冷靜翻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再做下一步噶啦。咁所以你要留意佢嘅聲音啦，佢嘅嘆氣啦，佢嘅沉默係啲咩嘢啦，同埋佢會哭鬧幾耐啦。因為我都聽過有啲家長就話，其實每一晚小朋友都可能差唔多喊半粒鐘先瞓覺嘅，係啦。咁所以呢啲都要大家去留意咯。同埋就係家長聽嘅時候，記住唔好講嘢，唔係說教嘅時候，係啦，總有機會可以去教佢嘅，教佢正確嘅方法，教佢應該點做嘅，但係唔係呢個時候，係啦。而家我哋係望聞問切啊嘛，望咗先至再聽啊嘛。咁你就聽埋個聲音先。好啦，你望咗佢身體上有啲咩變化咧？咩行為動作等等啦，佢個情緒啦，表現咗喺塊面上面啦，聽亦都聽得到，其實佢發生咗啲咩事等等啦。咁呢個時候就問啦。好，問啲咩嘢咧？嗱，呢一個咧係好多家長都覺得好苦惱嘅，因為一開口問嘅時候咧，好多時啲小朋友就已經走咗，或者佢會覺得，誒，我唔想同你講啦，你唔好再講啦，係咪？咁所以咧，今日咧，我避免大家踩地雷咧，我就教大家有啲乜嘢咧唔好講，係啦，因為呢一啲咧講咗咧係會扣分嘅，或者令到佢咧本身已經咧好激動嘅情緒咧係更激動嘅。我哋唔好做呢一件事住，咁啊唔好講啲咩嘢啊。嗱，例如呢一啲啦，你壓力好大咩？做咩又喊嘅？成日都喊噶。媽咪個壓力仲大過你啦，咁樣樣係啦。可能有陣時，我唔知大家有冇講過呢咁嘅說話啦。咁有陣時咧，當佢同你傾偈嘅時候咧，未必咁直線抽擊佢住嘅。係啦，你見到佢喊，你話哦，媽咪見到你真係好傷心喎，喺度喊緊。係啊，有啲咩嘢啊？你想唔想講啊？係啊，可能咁樣樣慢慢去行前一步，行前一步先。係啦，唔使即刻就直入去就係話。睇死你都係冇啲，你都唔識呢個功課噶啦，喺度喊，早啲做咪冇事咯咁樣樣。嗱，即係呢啲說話咧，絕對地係嗰刻係會令到佢喊得更加犀利嘅啫。咁所以我哋就唔好講呢啲說話啦，又一避開一啲地雷嘅字眼啦，例如一啲唔啱啦，你錯喎，你點解咁做啊？呢啲其實全部咧都有一少少責備嘅感覺嘅。咁呢啲咧小朋友聽落去之後咧，其實聽落去係好唔舒服嘅。而尤其是當時佢係用緊佢嘅情緒腦袋去喊緊啦，去釋放緊佢嘅情緒啦、不滿啦、不安啦、恐懼咧嘅時候咧，你仲同佢講，你咪錯咯，講咗咁多次你仲係錯嘅，係啦，即係大家會唔會曾經都講過呢啲說話？如果有講過，你都可以喺個 chat room 嗰度話一話俾我聽，係咪你都會曾經，因為你都猛啊嘛，咁有陣時你都會講過呢啲說話咧？點解你仲咁做噶？咁都做到嘅呢啲咁樣係嘛？或者避免人身攻擊啦，例如我哋可能我哋細個嘅時候都可能有聽過，就係生個叉燒可以好過生你啦，咁樣樣呢啲係啦。點解你蠢過隻豬㗎？咁樣樣，即係嚟呢一啲咧，其實真係唔好嘅呢一啲説話係啦，所以我哋唔好人身攻擊係啦。由於因為我都見過啲 case 就係咧，既然佢咁蠢咧，咁我就蠢俾你睇咯。橫掂我都係蠢，我都係一事無成噶啦，我都係做親啲咩嘢喺父母眼中都係錯嘅，咁不如就唔好做咯，唔做咪唔錯咯，係咪啊？我哋絕對，我相信在座嘅家長都唔想俾到呢個咁樣嘅價值觀你嘅小朋友噶嘛，所以我哋就唔好人身攻擊啦，係啦，避免問太多嘅問題啦，係啦。如果唔係咧，個小朋友會覺得好似考試咁樣啊，即係例如我知道好多時咧，家長翻到去咧愛子心切啊，係啊，即刻就去問佢，今日學校點啊？跟住可能個小朋友唔係理你啦，咁跟住學校點啫？喂，問緊你嘢啊，你今日學校點啊？咁樣樣係啦，本來其實一個關心嘅一句說話咧，問多幾次之後咧，就好似審犯咁樣啦。咁其實我哋都唔好做呢一樣嘢，係啦。所以咧，如果你問完一個之後咧，如果你都覺得佢係佢唔答你嘅，可能用另一個模式同佢講就係話咧，哦，你今日有冇啲開心嘅同我分享啊？或者佢都唔睬你嘅，可能你就話：哦，今日媽咪咧，都喺工作上遇到啲咩嘢喎？咁你講下自己嘢先咯。咁你又點樣樣啊？今日學校有冇啲遇到同樣差唔多嘅事情發生啊？等等咁樣。咁你會可能用一啲唔同嘅表達嘅方式，其實你都係想關心佢，睇佢今日返學有冇遇到啲咩特別嘅事情啫，係咪？咁就變咗大家都容易啲去相處咯，容易啲去説話咯。同埋一個問題就最好唔好講多過三次咯。如果唔係嘅話咧，就佢又覺得你煩。你又會嬲佢，因為佢唔答你，咁所以呢個都係一個大家一個相處之道嚟嘅。
好啦，跟住之後啦。家長會好中意俾學生有一個嘅正確嘅答案啦，就會咧乜嘢都，因為我相信家長真係完全係因為好愛錫自己小朋友，唔想佢哋行冤枉路啊，唔想佢哋行錯啊，係咪？咁咧，但係咧，如果都係嗰句，如果你係好不斷要個小朋友跟住你所謂嘅正確答案去行嘅話咧，其實佢未必跟你咯。有陣時有啲嘢係如果係無關痛癢嘅，有陣時佢想試嘅話咧，你可以俾佢一個空間去試嘅。有陣時有啲嘢就係要撞過啦、錯過啦，咁佢會記得多啲嘅。咁所以你要衡量翻個事情嘅重要性咯，同埋我哋都要注意翻咧，聽得懂佢係啦，你係聽明白佢嘅，知道佢嘅訴求係啲咩嚟嘅，就唔使急於要去教導佢咯，係啦，即刻就講一連串嘅道理咁樣咧，其實佢走咗噶啦。或者佢仲去坐你隔離嘅話咧，個靈魂已經唔喺度噶啦，咁就變咗其實你又會嘥時間，你會覺得我講咁耐嘢，其實你有冇聽㗎？可能佢真係覺得冇聽啊，係啊，總之就好煩啦咁樣咯，係啦，同埋咧係咯，面對孩子嘅阻力嘅時候，唔好堅持問咯，換轉啲方式去問啦，同埋咧你問嘅問題有冇俾個小朋友有空間去答啦？你可能問佢一啲嘢，你對於其實學校欺凌事件你點樣睇法啦？可能佢又會噏住一堆嘢，對於你嚟講咧就會覺得哇，真係好錯喎，唔得喎。咁其實你可能有好多家長就會好急切地就會即刻唔係喎，唔係咁樣諗噶喎，應該咁樣咁樣做。遇到欺凌嘅事件嘅時候，又要咁樣咁樣咁樣，你嘅諗法就唔啱噶啦，咁樣樣。其實你根本都未俾個空間佢去回應啦，或者去答你個問題啦，唔使咁快話佢錯住咯。了解下其實佢背後嗰個想法嘅話，其實係更加好咯。係啦，咁所以咧講咗呢幾個 point 啦。我想問下在座嘅家長，有冇一啲似曾相識嘅感覺？其實你都有咁樣去講過咧，同你嘅小朋友。而今日你聽完之後，有冇一啲位你都會覺得係，咦？係喎，我都講多咗喎，有啲位係啦，可能原來咁樣講完，其實係真係令到件事情係令到佢更嬲，我又嬲時佢又嬲咁樣嘅話，其實都係對件事係冇幫助噶嘛，係咪？咁會唔會有啲改善嘅地方咧？我希望大家可以探討一下呢一樣嘢嘅，係啦，你之後再可以話翻俾我聽，有啲乜嘢你諗到？你係可以從今之後會作出一啲少少嘅微調去改變嘅，係啦。咁咧，所以我哋咧係希望咧，除咗孩子要去成長之外，其實今日家長都要成長啦。咁尤其是我哋啲小朋友由可能幼稚園由小學由初小到高小再中學嘅時候，其實佢一路嘅轉變咧，我哋點樣説話啦，我哋點樣樣去陪伴住佢咧，都係有好大嘅改變嘅。之前係真係我要個人企喺佢側邊嗰度陪伴住佢，可能要攬住佢，可能要拖住佢一手。到慢慢大嘅時候，其實係 more like 係一個精神嘅陪伴佢咯。佢需要你嘅時候，你會喺度，而佢又會肯同你傾下，其實佢遇到啲咩問題，大家探討一下應該點樣樣用乜嘢方向，點樣去解決呢一個嘅問題。其實咁樣樣嘅模式，呢一個係最好嘅咯。所以我哋個重點係希望陪伴佢，唔係要去 check 佢，唔係要去控制佢，我哋希望係陪伴住佢。咁所以咧，希望咧今日呢一 part 啦，講問呢一 part 咧，係可以幫助到家長咧，唔好踩咁多地雷啊，係咪啊？唔好令到件事情更加差，如果唔係就會爆炸噶啦。係啦，佢爆時你又爆，係咪先？咁都唔想啦。係啦，咁最後一個 point 咧就係切啦，切嘅意思就係呢一個嘅中醫嘅角度裡面嘅切就係用一個感覺啦，透過住身體嘅接觸同埋或者一個互動咁樣樣啦，係啦，去感覺佢嘅情緒同埋壓力啦。咁其實呢一度咧，我都俾咗少少一啲例子你咧，其實去點樣樣可以同佢建立呢一個嘅關係啦，可以即係感覺到佢個脈搏咁樣樣，可以感覺到佢嘅情緒啦，感覺到佢嘅壓力，或者感覺到佢，咦今日好似佢個樣面黑黑咁樣喎，其實可以同媽咪傾下，其實發生咩事咁樣喎，係咪？咁咧，例如幼稚園初小啦，咁呢個時期嘅小朋友咧，佢哋係好喜怒形於色嘅。同埋你會見到佢咧有一啲行為上嘅改變嘅，例如特別咧容易啲喊啦，喊好耐啦，特別要黐住你啦，因為呢段時間咧，其實小朋友都有個好大嘅依附嘅關係喺大人身上嘅，佢會依附住你嘅，黐住你嘅。
係啦，同你會見到佢咧有行為倒退嘅話咧，都係一個信號啦，話俾你聽有啲嘢發生咗嘅。同埋呢段時間你同佢玩啲遊戲嘅話咧，最緊要係簡單啦，係感覺主導嘅，同埋有好多啲觸摸咧，令到佢感覺到有個安全感嘅。例如咧嗰陣時我啲女女，我有兩個女女嘅，咁咧佢哋細個嘅時候咧，我哋會玩好多啲攬攬啊、錫錫啊、按摩啦。我哋亦都玩過一個遊戲叫做安全包裹啦。就當佢淘寶咁樣咧，攞張被咁樣咧去包住佢咁樣咯。咁佢係覺得好開心、好得意嘅，係啦。因為自己好似個包裹咁樣禮物去送俾人咁樣樣咯，係啦。或者有啲模仿嘅遊戲啦、角色扮演啦。因為呢段時間嘅小朋友啦，尤其是幼稚園咧，佢哋好中意扮老師啦、扮醫生啦、扮病人啦、扮護士啦、扮飛機師啦，係咪啊？所以佢一路扮嘅時候，你可以睇佢講啲咩出嚟咯。點解佢會揀呢個角色咧？佢揀完呢個角色之後咧，又會扮咗啲咩出嚟咧？嗰時我都幾中意扮一個遊戲咧，就係扮屋企人咯，係啦，可能家姐扮妹妹。跟住之後又或者妹妹扮媽咪咁樣樣，係啦，跟住我又扮爸爸咁樣樣。其實咧，你會見得到咧咁樣樣嘅一個家庭角色嘅扮演咧，你會知道其實今日你嘅形象喺你嘅小朋友嘅心目中係點咯。係啊，呢個大家可以翻去同小朋友玩下，去探究一下咯喎。嗰啲感管嘅觸摸箱咧，就係一個箱咁樣，可能摸下一啲嘢，俾佢啲唔同嘅感覺啦。畫畫啦，畫畫係好好去表達個情緒嘅，因為尤其是可以嗌佢畫一啲屋樹人啊，或者畫一啲家庭嘅一啲畫啦。其實睇到佢畫每一個人係點樣畫啦，同屋企人大家個距離啊。大與小啊等等，其實都係有一啲心理嘅投射喺裡面嘅，係啦。咁所以畫畫都係一個好好嘅睇到佢個心理嘅狀況。可以，如果大家你可以嘅話，你可以 send 俾我嘅。如果你嘅小朋友畫完之後，係啦，咁可以俾一啲 tips 大家咯。咁同埋就係亦都可以表達到佢嘅情緒嘅。同埋另一樣嘢就係我都會同小朋友去祈禱咯，同埋問佢就係我哋每一日諗一樣嘢覺得感恩嘅嘢咯。因為如果一個人識得感恩嘅話咧，其實佢好自然咧就會有正向嘅思維嘅，係一個正向思維嘅一個基礎嘅訓練咁樣樣咯。咁所以我會做呢件事啦。跟住之後咧，繼續啦。咁除咗呢一個嘅呢一個嘅幼稚園初小之外啦，咁其實仲有高小啦。咁高小咧就會係佢哋着重就係獨立性啦，同埋朋輩嘅關係啦。佢哋咧可能會同你玩角色扮演嘅。如果係嘅話咧，你記住就唔好去改佢嘅劇本啦，糾正佢有啲嘢啦。係啊，總之佢玩咩就玩啲咩啦。你又可以同佢玩下，不如你扮媽咪，我扮你咁樣咯。咁啊，大家會知道其實大家喺大家心目中嗰個形象係點樣樣咯。或者壓力求全啦，係啦，個波傳到你度嘅時候，你要講一樣你嘅壓力點咯，係啦，你就會知道其實今日你嘅小朋友其實邊一啲嘢佢係覺得感覺到壓力啊，或者唔開心咯，係啦，未來學校嘅拼貼都幾得意嘅呢一個，係啊，可能有一沓雜誌咁樣樣啦，可能就問下佢，哇，如果你今日係一個校長，你可以建立一間學校，你會點樣樣啊？你喺裏面揾啲嘢出嚟貼落張紙度啊，你自己當起一間學校咁樣樣啊，咁其實都係一啲我哋屋企都能夠做得到嘅一啲小遊戲啦。係啊，佢就會話咧，每個人咧都可以係24小時打機咁樣嘅，可能係咁樣嘅，係啊，即係都幾得意嘅，可以大家傾下偈咁樣咯。同埋咧，而家咧應該好多小朋友都會中意打機啦，係咪？細個有細個打，大個有大個打，係咪？咁但係其實打機裏面咧，如果以我個人我自己嘅立場嚟講咧，我覺得係可以打機嘅，但係最緊要就係打機唔好打到廢寢忘餐啊！打機打到係冇自制能力嘅話就唔得咯。同埋打機有陣時都可以去增加大家個感情嘅，因為有啲 game 係 teamwork 噶嘛，咪一齊去玩咯。係啊，睇電影啊，睇電話啊，睇啲 reels 啊，咁其實都可以去一個大家增加咗大家嘅話題嘅。咁可能大家家長就要擺低一啲自己少少嘅嘢，可能佢睇啲你覺得哇咁無聊㗎，我唔想睇喎咁樣樣。都有家長同我講，我真係對打機冇興趣咧，仲要陪個仔打機咁樣樣。我話你要進入佢嘅世界嚟講嘅話咧，你唔多唔少都要知道一下佢個機係佢嗰個遊戲係點樣玩嘅。
係啦，你等佢教下你，咁你又玩一陣咁樣樣，得閒又同佢玩10分鐘咁樣樣，其實都係一個好建立親子遊戲嘅一個渠道嚟嘅喎。係啦，同埋咧喺呢一個高小嘅嚟講咧，可能佢唔係小朋友啦嘛，佢冇得俾你攬攬錫錫噶啦嘛，咁好多時就可能你拍下佢個膊頭啊，擊下掌啊，咁其實呢啲都係一啲可以增加佢嘅安全感嘅，即係一啲少少嘅觸碰咯，同埋都係咧祈禱同埋感恩，都會同大個嘅小朋友嗌佢諗一樣嘢，覺得感恩嘅地方，都係希望佢去從好多，因為一件事情其實你可以好多唔同角度去諗噶嘛，其實都係帶佢去諗唔同嘅嘢，唔好淨係諗負面嘅情緒咯，係啦。咁咧，所以其實我哋希望係做到就係孩子係覺得安全啦，佢願意咧有安全感嘅時候咧，佢自然就會好想同你分享佢嘅擔憂噶啦。好嘅事情又會講，唔好嘅事情都會講咯。同埋今日咧，雖然我呢一個叫做望聞問切啦，其實就唔係嗌大家要做一個醫生或者即刻要做一個治療師嘅。其實今日在座嘅父母，其實你已經係孩子其實最好嘅一個安全港咯。只要佢遇到啲咩事情，翻到屋企佢同你傾偈嘅時候係感覺到最安全、最有安全感、最有愛嘅話咧，咁其實已經係做得非常之好噶啦。咁呢個都講得分享多一個例子啦。咁呢個就係一個7歲嘅小朋友啦，女仔啦。咁其實佢就又係因為學業上咧好擔心考試啦，令到佢咧夜晚成日都會起身去廁所嘅。係啊，但係每次去咧，可能去少少咧，或者係冇得去喎，但係就成日好急嘅感覺咯。其實呢個係絕對係一個焦慮同埋壓力嘅身體嘅反應出嚟嘅。而佢成績其實幾好㗎喎，佢某啲科目可能爭少少嘅，但係咧整體上其實佢係一個好願意學習、好願意讀書嘅女仔啦。但係佢就成日都覺得自己好蠢。點解自己成日都攞唔到去頭幾名啊？呢啲咁樣樣嘅，咁你見到透過住玩啦，其實佢都嚟同我玩咗都有10幾次咁樣樣啦。你會見得到開頭嘅時候咧，佢真係好似有嗰啲強迫症咁樣樣咧，將啲嘢係排到好整齊、好整齊，一樣嘢都唔可以少嘅。係啦，係要一定要咁樣嘅。咁慢慢你會見得到佢咧，咦？佢出邊嘅世界係即係圍欄以外嘅世界咧，其實你見面到好似寬闊咗啊。其實佢諗嘢可能個彈性度高咗啦，但仍然都係你叫呢度咧堆到好密密麻麻嘅，但佢攞嗰個圍欄封閉咗佢。到第三次再下一次嚟嘅時候，你會見得到啊啲動物咧，佢哋都有自己嘅空間嘅，係啦，慢慢咧每一種嘅動物都有自己佢嘅活動嘅空間啦，而最後其實根本個圍欄已經唔再係一個圍晒四角嘅圍欄啦，同埋你見得到其實已經多咗好多空間啦，即係成個人個心係開放咗出嚟咯，冇以前咁有壓迫感啦，咁要擠到密密麻麻啦。啲圍欄係要四個角收埋晒自己嘅，冇門口入去嘅。但今日呢度唔係咯，咁所以都會見得到，其實透過住沙遊咧，佢可以自己做到一個內心嘅療愈啦，心理上嘅整合咧，就會慢慢咁樣去令到自己去放鬆，令到更加接受一啲新嘅嘢喺佢嘅內心裏面咯。所以呢啲全部都係可以幫助到一個擔憂嘅小朋友，令到佢可以改善到，最後佢咪就係好正常，夜晚瞓到覺，唔使去廁所。咁佢亦都喺個學業上嗰度咧，亦都同媽媽溝通咗之後咧，大家都係用翻輕鬆啲嘅心情去做呢一件事咯。咁其實大家有個共識就可以噶啦，係啦。咁咧退翻頭先嘅問題啦，我哋點樣去知道孩子嘅情緒同埋心理健康啦？其實就係主動地嘅望聞問切啦。咁最後一 part 咧，我都俾啲 tips 大家啦，點樣樣係可以解決到嘅學校嗰種壓力啦。咁當然，應該係話學校俾幾多功課、幾多測驗考試，唔係我哋控制之內，係咪？但係點樣去面對呢一樣嘢？去點樣去教小朋友面對壓力？我哋做大人點樣去做一個榜樣，去教小朋友點樣去面對壓力、面對困難嘅話，我哋係可以幫得到嘅。而第一樣嘢我哋做得到嘅時候咧，就係一定要有一個好好嘅親子關係，因為佢咁樣先會肯聽你講啊。咁首先就係咧，頭先有講到嘅聽啦，聽真係好重要嘅。你聽佢10分鐘，聽佢將佢心裏面嘅垃圾講晒出嚟，係啦。可能喺你眼中覺得，哇，乜咁樣嘅唔啱喎，呢啲你咁樣諗嘢咁奇怪嘅，錯晒嘅，呢啲咧你可以遲啲先教嘅，聽咗先，好過你咧即刻捉住佢咧，要管教你60分鐘咧，佢更加接受你聽佢。
因為你要肯聽佢，先至可以去下次佢同你講得更加多，而佢打開個心嘅時候，佢自然就會肯聽教咯。咁所以咧，慢慢做，我哋要聽咗先。咁第二個就係咧，好多時家長就會係好注意在，好着重於就係個細路仔係應該唔應該，就唔係開唔開心咯。係明白嘅，有好多嘢佢係應該要做嘅，但係奈何嗰刻如果佢嗰個情緒唔好，佢嗰陣時根本都唔想做嘅時候，你好難要逼佢做一啲應該嘅嘢咯。咁所以咧，玩啦，開心啦，玩一啲小遊戲啦，同佢傾下偈先咧，之後再做咧，可能係會令到佢件事出嚟嘅效果係更加好嘅。同埋咧，今日啦，開咗學都係個幾月啫，我哋都仲有呢一年裏面，我都希望我可以多做多啲 Zoom 啦，陪伴住大家啦，教多啲大家唔同嘅方法啦。因為今日而家開學只係一個開始嚟嘅啫嘛，我哋要持續玩啦，持續傾偈啦，持續建立呢個親子嘅關係啦，持續教佢點樣樣去可以去打開佢個心去同你傾更多等等啦。其實呢樣嘢係要長期累積嘅。咁同埋就係咧，每一日啦，哪怕只係10分鐘啫，簡單嘅動作就係做望聞問切，係啦，就令到佢感到安全感嘅話，佢自然就同你分享咯，係啦，起碼佢有壓力唔緊要，外來嘅壓力我哋控制唔到，但係佢點樣將呢個壓力將佢變咗做一個負能量，令到佢個人更加唔開心，更加諗埋一邊，更加跳出唔到佢嗰個佢嗰個。佢嗰個地方嘅話，咁其實係我哋真係要去關心佢多啲咯，睇佢多啲，聽佢多啲咯。而最後就係咧，家長自己都要管理好自己情緒咯。因為喺我同家長好多時交流啊、傾偈嘅時候咧，都感受得到家長好多時都好猛整啊，好自己情緒都好大，因為好關心自己嘅小朋友，好愛佢哋，所以好多時佢咧一啲少少偏差嘅行為或者某一句説話已經辣興咗你啦。係咪？咁所以呢度咧都想同大家講咧，咁咧就係咧我自己一啲小方法啦，可以點樣樣去令到自己嘅情緒係會，因為我都係個媽媽嚟啦，我有一個6年級同埋4年級嘅女女啦。咁其實因為我係一個基督徒啦，我都有信仰啦。咁其實我點樣去睇呢件事就係咧，我覺得信仰就好似俾到我一個指引咁樣樣咯。因為今日其實坊間咧有好多，首先唔同嘅人會教你點樣去做啦，係咪？方法好多嘅，你一上網抄可以好多嘢。每一個嘅導師啦，每一個嘅治療師啦，可能佢想表達嘅嘢都會係有啲唔同嘅，係咪？咁我會覺得，咁我即係信邊個啊？係咪啊？又或者唔同嘅價值觀咁樣啦，咁呢個價值觀係咪真係啱嘅咧？我係咪應該跟咧？等等啦。其實我覺得信仰係俾到我一個好明確嘅指引。喺我咁混亂啦，每日接收咁多唔同嘅消息裡面嘅話，我會揾到一個啱嘅方向咯。咁所以信仰對於我嚟講真係好重要嘅。同埋其實我哋都會去讀聖經啦。喺聖經裡面咧，我都想送一句啫俾大家啫，就係馬太福音裡面嘅第6章34節啦。不要為明天憂慮，因為明天自有明天嘅憂慮。係啦，因為好多時咧，我哋真係好多憂慮嘅。我哋唔係擔心明天嘅憂慮，可能今日我同佢讀緊書，我係擔心緊佢將來入唔入到大學嘅憂慮，或者將來佢揾唔揾到一份好嘅工作，佢能唔能夠自己照顧到自己嘅憂慮，係咪已經諗到好長遠啦？但係其實今日係喺聖經裏面啦，都教導翻我哋嘅話，我哋要留意翻當下，今日係你同小朋友一齊享受今日呢一刻，一齊去共度呢個時光。聽日有聽日嘅憂慮，係啦，交託俾神就可以噶啦。咁你成個人就會覺得輕散好多，唔使等咁多嘢喺你自己嘅膊頭上邊，令到自己咧翻到屋企都已經係一個好疲乏嘅身軀啦。跟住仲要同小朋友又要做望聞問切啦，又要睇功課，又要默書，跟住又要瞓覺啦，又要處理佢唔同嘅通告啦，係咪就會好多憂慮啊？咁所以咧，真係送呢句俾大家，唔好為明天嘅事憂慮，係啦，每日都有噶啦，係啦。每日今日我哋無論返工又好，就算你今日係一個家庭主婦又好，點樣都好，咁屋企已經有好多唔同嘅憂慮噶啦，唔好再將自己憂慮去更加多。係啦，同埋其實我哋呢一度咧都會有一個社群咁樣啦，大家係一個共同嘅價值觀啦，大家都係希望可以帶到更加好嘅價值，同埋識得教我哋個小朋友，令到大家小朋友開心成長，我哋都能夠開心去同住陪伴住小朋友成長，令到我哋大家咧更加有
呢個力量咧，去面對住我哋生活上嘅種種其他唔同嘅挑戰嘅。挑戰一定有，憂慮都會有嘅，真係好睇大家係用乜嘢心態去擁抱呢一樣嘢嘅。咁咧呢一個就係我用一啲嘅技巧啦。咁今日咧參加完呢一個嘅講座啦，首先大家恭喜你先啦，你完成咗今日呢個嘅課堂啦。咁呢有個 QR code 咧就會去我個 Facebook page 嘅，咁我裡面都會有好多唔同嘅例子啊，或者唔同嘅 tips 咧，去同大家分享啦。咁如果有興趣嘅家長咧，都要 scan 呢個 QR code 嘅，咁你可以 follow 啦，咁你就會知道其實有啲乜嘢嘢你係都可以去同小朋友試下，或者啲咩問題都可以 WhatsApp 我嘅，係啦。咁最後咧，餘下有少少嘅時間啦，都有個 Q&A 嘅，係啦。咁咧就睇下有冇一啲在座嘅家長，你有啲問題想問我咧，都可以借助住餘下嘅5分鐘嘅時間，可以試下解答下大家嘅問題嘅。又或者大家覺得今日呢一個嘅課堂其實都幫唔幫到大家咧，都可以大家喺嗰個 chat room 嗰度去分享一下嘅。如果你覺得都冇乜啲咩問題嘅話咧，咁你都可以咧，我哋今日嘅課堂就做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好，今日嘅課堂就到呢度為止啦，多謝大家。